喂，咩事啊？喂，What's going on？哇哇！如果佢落嚟襲擊人，真係大件事啊！企呢單，企呢度有貨嘅，企呢點啊？你擺嚟嗰啲魚就嚟㗎啦。睇下邊呢個受歡迎啲定係麵包受歡迎啲啊？麵包食麵包。食麵包啊！誒嚟啊！喂，有鴨喎！呢個佢哋睇唔到呢啲塊啊！哇！啲先，拿絲嚟。喂，鴨過去啦！隻鴨都可能唔知鴨食唔食嘅咧？先啲抓上嚟，抓上嚟，係咪？啱咩？我係攞食。哇！連啲睇下隻鴨食唔食喂？誒食㗎！哇食㗎！實㗎都！平咗一邊位，一邊咔咔咔喺笑。誒唔好話呢個啦。你搣細啲就太長啦。喂！我啲嘢食喎。哎呀，肯定餵有啲鴨個樣咧咁肉酸，個頭生嘢嘅。呢個時候咧就唔曬㗎啦。去嗰度喂，嗰度喂。誒呢度就唔曬㗎啦，呢個時候。係啊。邊度餵啊？呢度。嗰邊先好餵啊！對住學校喂。好，餵頭先嗰個台嗰個小朋友走咗咯喎，係咪啊？有冇魚？有冇魚？呢度咧，我覺得落雨咧，個地咧會淋到跌咗落去嘅。有冇魚？有冇魚？等我試試先。OK， 踩得嘅。唔好踩咁遠啊！好，有冇魚？哇！呢條大魚啊有啊，嚟緊啊，衝緊過嚟啊！見唔到啊？喂，好快啊！喂，第一時間衝過嚟啊！成堆啊！哇！呢啲唔知咩魚嚟嘅？不過啲魚塘魚唔好食嘅，有泥味嘅。係嘅，有嚟。你個個都睇唔到嗰塊嘅。咩時候啊？哇！好多魚呢個。咁都壞嘅。金魚，我要餵金魚。哇！你唔好踩落去啊，冧嘅。唔嘅。哇！金魚。唔緊要，你識游水嘅跳落去問題不大。等我試下擺隻腳落去洗洗先。喂！不過你唔好學我喎。你你唔好做呢個動作添啊！佢真係合理嘅。係。覺得好玩添啊！係。傻仔嚟嘅。咦？有隻嘢喺度喎。喂！喂！喂！雞啊！水真係唔好行咁遠嘅嗰度。成個羅 pad， 喂呢隻咩嚟㗎？睇下，走咗，走咗。喂，呢度有個木瓜嘅，咩嚟㗎呢個？紙嚟嘅木瓜，你唔好搞人哋啲人。真係得。我而家成隻腳都係泥，個菠蘿 pad 都係泥水，我洗翻乾淨佢先。我驚我跌咗落水。唔好餵雞。打佢啊！打！洗下你個鞋啊！喂，咁啊真係1萬蚊啊，真係抵嘅。其實唔使1萬，咪9000幾。因為有啲排屋咧。係。冇咁高樓底，同個廳好細。係。所以佢咪企硬咯。嗯。
哇！呢度咁多嘅喂，嚟一齊嚟呢度啊！哇！呢啲鯉魚嚟㗎係咪啊？肯定唔係鯉魚嚟。哇！我想試下吊住喺度睇會點。好，俾一條我。喂，大家過嚟過嚟，俾一條我。過嚟，有麵包，去。俾條我。嗰度一手捉佢，放隻貓嚟捉咗佢走。喂！喂，卡爸冇咁近。唔緊要，爸爸捉住你啊！呢個一個抌落去真係會跌咗落水。Mr. What？小蜜蜂啊，它是小蜜蜂。喂，蛙嚟噶，唔好餵蛙喂。600隻飛落嚟啊！你唔好餵佢啊，大佬。100隻衝沙嚟嘅。梗係餵麵包好玩啦，餵。係是。小心哦，小心哦。OK。你自己攞先。好，我這邊俾個。哦。係啊。哇，好多，係。哇！係啊，佢勇係要兩個人分㗎嘛，唔係佢一個人。係啊，所以佢問下同事。我唔理嘅。咁上下啦。大家過嚟呢度。不過咧，係過咗9月咧，啲租咧先好傾。其實最好傾係幾時咧？過多2個月，唔係過多1個月更好傾。你試下佢擺多1個月，我唔覺得佢會租得出。所以咪定係我哋冇咁急先，又話點租仲唔得啊，因為我哋嘅租要交。仲有2個月先開。我哋嘅租要交啊！佢再唔交，佢 cut 㗎啦。佢話呢2日 cut 啊，我先話聽日去交。呢度，你知唔知嗰時啊？我哋喺元朗養。呢2日咧碌到好多啊！喺元朗我哋養咗好多呢啲啊。相對嗰啲係啊。推我哋呢Elsa Park 呢個房喎。係咩？係啊。哦，係啊，3600又係。佢冇講價錢，總之我見到唔同 agent 係推緊呢個房嘅。哦，咁啊好啲，因為如果真係。跟住有一個咧，都係呢個Duplex嘅，但係咧佢好似大少少，因為佢有獨立嘅廚房，同埋樓下間房咧係佢有雙人地方啊。雙人床嘅，即係我哋而家係單人床嚟噶嘛，佢係雙人床，所以嗰個單位仲比我哋大少少嘅。總之最緊要個業主唔難租翻出去咧，咁我哋就容易講得甩嘅。比較賣嘅。嗯。租嘅。誒，呢度冇位喎。